大家好，今日同你哋分享臘味煲仔飯。咁我用咗一條臘腸，呢嚿臘肉咧好似半嚿，其實佢唔係嘅，佢由2條臘肉壓埋，好似半嚿咁樣嘅。咁喺英國買到嘅臘味咧都唔係話太靚嘅。咁米咧我用咗1杯，咁你哋可以份量啊隨意嘅。呢個米咧我就用咗1杯，咁我哋水咧都係用翻1杯嘅。咁我哋俾少少油落呢啲飯度，咁個飯咧就會更加軟熟同埋香。呢啲臘腸臘肉咧，我哋俾啲熱水落去洗一洗佢。呢個都係熱水喉嘅熱水，不過佢冇咁熱。嗱，呢個一洗佢就已經散開咗2片啦。你哋可以煮熟咗先切嘅，不過咧我見佢太散，不如切咗先啦。煮熟咗咧，佢好難切啊呢個啦。飯滾咗咧，就可以放呢個臘味落去。冚翻蓋煮佢3分鐘。已經煮咗3分鐘，咁如果你想佢有飯焦呢，可以喺側邊淋少少油落去，轉小火煮佢5分鐘。咁依家小火煮咗佢5分鐘，我哋熄咗火，等佢3分鐘先開蓋。依家已經聞到有啲飯焦嘅香味，我哋調一個煲仔飯嘅豉油，1湯匙嘅水，用小火煮一煮佢，1湯匙嘅生抽。1湯匙嘅老抽，1茶匙嘅糖，些少油，
要喺最底嗰度咧先有啲飯焦。